喂係係水邊圍村全水樓就係20樓啊，2005室係未冇咁快啊，係啊，我而家仲喺馬鞍山㗎，冇咁快㗎嚇，5點半打後啊，係啊，5點半打後啦嚇。你哋好似係仲有單喺天水圍㗎嘛係咪？你哋唔係今日仲有單天水圍嘅咩？哦，咁都冇辦法㗎啦，係嘛？我都同你嗰個講好，你同事都知㗎啦，係嘛？一路都係你係嘛？咁啊，喂，你將之盡量啦，因為我仔而家比緊賽，我而家仲拉屎嚟呢場，而家爭緊冠軍我影埋翻嚟嘅。好 ，OK， 好，拜拜，好，拜拜。媽咪啊，呢個乜嘢啊？你翻屋企而家係咪翻咗屋企㗎啦？因為呢個魚缸係今日送嚟嘅，咁但係咧我就冇人收貨。我而家叫咗佢咧，俾多少錢佢咧，就佢同我送埋上嚟。你而家話咧，當你係咪收咗工考俾我睇下再點樣同？你收工㗎係嘛？你係咪收工㗎？嗱，因為咧個魚缸咧原本就講好話聽日送貨嘅，咁但係咧就聽日咧，因為佢哋7月1號咧假期咧，佢哋話唔開工嘅，唔送貨。香港呢邊物流啊，咁今日咧，但係聽日咧我都唔夠人嘅，咁今日咧我而家就話俾多幾嚿水佢啦，我俾1100蚊佢啦，佢就話同我送埋上屋企嘅，送埋上樓嘅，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係啊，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咁如果你有錢夠錢喺度咧，你同我俾我先翻嚟，我俾翻1100蚊你。我而家你有冇錢喺度？夠唔夠？你夠就得啦，你夠咧，我而家我就打俾佢，我嗌佢上嚟收貨，但係咧就要佢送到入門口，唔使執走，因為佢仲有成個箱，我叫佢成連埋個木架咧，因為佢箱死晒嘅。聽日我等阿大輝嚟到我先拆，等我今晚翻嚟先拆，佢唔包拆嘅，就擺晒喺個廳度先。得㗎啦，我同大輝會搞掂啦。如果我今晚我同佢搞掂嘅，我自己我都拆咗佢裝啦。我睇下點先，我睇下點先。你等佢送咗嚟先，我要佢擺咗喺廳度先咯。我要佢送到上嚟拎咗入門口，易搞啲嘛。擺唔擺到咁入啊？你睇下擺唔擺到咁入啦。如果擺到咁入，梗係喂。如果佢一個箱有2個魚缸裝好晒，一個大木架咧，如果係一個大木架咧，你就叫佢擺喺仔門口嗰度。我夠位拆咗架得㗎啦，大輝。你明嘛？如果唔夠位咧，就叫佢擺個廳嗰度。我而家打話俾佢。咁我話俾你，有人送嚟收貨，咁你俾1100蚊佢就得㗎啦。港紙1100蚊係港紙OK。唔係人仔啊，係啊，港紙
我而家打翻俾佢。OK， 好，拜拜。上會加油！咁都唔出嘅？我上會加油！咁都唔出嘅喂，搞錯啊！搞錯掟咗幾次啊！睇唔到啊個球證。投訴啊！舉手投訴。做咩？旅遊巴開車啊？搞錯掟咗幾次都話唔推介嘅。唔夠冷靜啊！點解佢頭先叫咗嗰啲A 隊嗰啲走咧？走啦，冇得打啦，爭咗3-4啊！哦，咁但咦，我仔唔係走咗去嘛？咁戇居啊！哎呀，你睇下喎！啊，你睇下喎！你揾下佢先，下啲去睇下架車喺咪度？佢哋唔係走啊？精神。阿師傅啊，嗱，你好彩啦！嗱，我咧而家咧我就叫咗個人啦，你係咪而家已經得啦？啊，咁你咁唔好等我啦。咁嗱，我而家我叫咗我老婆咧就翻屋企喺度。咁你大概幾個字仔啦？咁你同我嗱你嗱我頭先講咗㗎啦，我又認唔到你啲聲，講咗就好似咁樣冇用。你個朋友咧就上樓。上埋樓就入埋間就唔使插木架乜都唔使，咁啊希望佢哋盡量小心啲啦，盡量小心啲，我交代俾你睇。咁你而家話俾我聽，你大概幾耐到？咁我話俾我太太聽咧，就要等佢1個鐘，咁啊你哋慢慢小心啲，咁啊唔好漏爆啦，如果呢一步我都冇千蚊你哋啦，咁啊唔好講過，咁啊盡量坐小心啲，唔使坐喺度坐。我太太會話俾我聽打邊個位置，佢哋就擺邊個位置，好冇？就等於再卜得個減唔使拆啦，咁就等我翻。我就千1蚊港紙我要俾你哋，好嘛？
得，我一陣我翻去，我而家未走得，我翻到去我自己去搞掂晒執好地執。